OK，假定呢，我哋喺個 Picasa 度呢，收到朋友個 email，咁佢哋呢係 share 一幅相俾我哋，或者 share 一個相簿俾我哋。咁可能係唔係淨一幅相，或者成個相簿都可以 share 得俾我哋。咁然後呢，我哋 click 入去佢 provide 嗰條 link，click 咗入去之後呢，請等等啊。咁你又會見到呢，嗱，譬如假定我有個朋友叫 MC2 咁樣嚇。咁咧佢就俾你就會見到咧喺我哋嗰個即係喺嗰個Picasa 裏邊咧會見到呢幅相噶啦。咁咧你就可以嚟睇又得，然後咧 download 去你嗰個喺左上角，再 download 去嗰個本身嘅 local drive 嗰度。咁你可以喺個圖片度，咁你可以做個 folder 啦，係啊。咁啊叫 MC2。咁啊，將佢存咗喺度啦。OK，跟住呢，保存。嗱，咁啊存咗落去個硬碟度啦。咁有需要到嗰陣時呢，又可以重新上傳翻去自己嗰個硬碟度嚇，唔係就係自己嗰個相簿度，Picasa 相簿度。